大家好，今次咧我就測試過Avanda 360個避障咧，咁而家我就係純粹用一個跟隨模式，我嚟做個避障嘅啫。咁我就開咗全機嘅避障功能，因為咧Avanda 360咧本身佢都有一個叫做關閉嗰個避障嗰個功能嘅，咁方便你穿越嗰陣時用到。如果你開咗咧，有時太窄嘅位置咧，你係做唔到嘅。咁你而家你可以睇翻咧，其實Avanda 360咧本身嗰個避障嗰個360嗰個眼鏡咧，其實咧係得前方嗰個頭嗰兩個位置嗰度嘅啫。咁同埋前邊個拉打，後邊其實係冇嘅，同埋下避障嗰個位置咯。咁而家你哋睇到咧，其實我而家用緊嗰個跟隨模式，個機頭係向住嗰個人嘅方向嘅，即係機頭向前嘅。咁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佢而家跟得都唔錯啦。而家倒翻轉啦，個機頭咧就仍然係跟住前邊，但係咧個機尾咧向後行嘅。咁其實你都見到咁多樹咧，當時我都覺得咧有機會撞樹嘅，我都睇住，所以我都唔敢飛咁高。但係咧喺睇佢個避障功能其實幾犀利喎，因為咧佢個頭避障嗰個 cover 嗰個位置咧，都完全係成隻機 cover 晒嘅喎。你可以望一望翻啊，而家個位置咧。嗱，倒後行嘅，其實倒後行咧係航拍機咧，嗰個避障咧嗰個最危險。嗱，睇下頭先啱啱棵樹咧，佢都係靠避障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佢係撞咗噶啦。倒後啊講緊，如果佢後避障真係個 sensor default 唔到咧，基本上佢就一定係撞噶啦。你睇而家佢連續幾次都做到呢個動作，倒後行啊，冇炒到，我啊覺得真係幾厲害喎。因為正路，就算我見到 Neo 2咧，其實佢個360避障都成隻機前後都有噶嘛。佢而家係好奇怪，佢淨係前邊個位置個360係機頭嘅最頭嘅位置喎，佢唔係機中間機尾都冇嘅喎。咁即係話佢個360避障咧嗰個覆蓋率都幾犀利。你而家可以望翻啦，我由頭先到後已經唔炒都已經算不幸中之大幸啦。而家就試下打側啦，打側又係無人機嘅避障嗰個問題出現嘅，有機會，因為佢側邊嗰個嘥個位置咧，兩側咧其實個避障應該都係好差。即係嚴格嚟講，大家如果玩咁耐航拍機咧，你哋都會留意到佢所指嘅360避障咧，側邊同後邊係盲點位嚟嘅。嚴格上我都覺得嚟計，就算我拿住架 Mavic 4 Pro 咧，個避障都未必有佢咁好。佢唯一令到我有信心，因為佢有個護翼喺度咯。咁即係如果你話你拎架 Mini 5 Pro 咧，我嚟飛有避障咧，因為 Mini 5都唔錯噶嘛避障，但佢有咗個護翼，咁你咪夠膽咁樣飛咯。即係你揩到最多跌落嚟噶嘛，你睇到個情況，你執得翻噶嘛。咁而家根本我純粹示範咧，即係測試下睇下佢個避障功能係幾犀利，因為一路玩都其實好少咁樣測試佢。嚟睇下而家佢都係而家仍然係機頭向住前邊啦，一路行，你睇下啲樹都好近嘅其實。如果你望隻機咧，你都幾驚下，你驚佢炒啊其實。因為我仲有其他地方要飛咧，所以我都嗰日都幾擔心。但咧嚟到呢個咁空曠位置唔試又好似嘥咗佢，咁所以我就試一試個避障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個Avanda 360個避障係幾咁強？嗱，而家佢行佢跟隨模式，佢而家個擺動咧係跟住佢個人行嘅。我其實係冇做任何嘢㗎啦。呢啲似炒嘅樣嘅呢啲，嗱佢又避開咗。我純粹揸住個遙控，係驚一間譬如有啲特殊嘅情況，我先至會用人手 pick up 翻個動作啫。如果我唔係，我一路都係其實冇理到佢，純粹就係咁飛啦。